我作為父母係啊，嘅，佢兩個母女把聲都幾似喎，唔係講笑喎。咁我可以點啊？你講啊，轉姐姐，哎呀，咁你而家個仔啊，咁又你不如叫埋你咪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咪仲有個阿叔嘅，你個二女婿喺邊度啊？你唔係啊？你好唔好意思啊？你叫埋嗰個阿靚仔啊？係，你叫埋你外母個二女婿上嚟得唔得啊？哦，啊，阿哥哥你好搞笑，哥哥。呢個我睇下個二女婿喺邊度先啦。你繼續講埋佢先啦，我等陣連埋你個二女婿上嚟啊。係啊，而家佢隻仔啊，咁又要不斷咁樣用錢，仲借落咗幾十萬。啊咁你不如啦，即係講不如就花多啲時間去揾錢好過啦。啊！外母，咁我係借到好多錢啦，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呢啲債其實有20萬係借俾你個仔去還債嘅，點解你而家又賴喺我頭上咧？你到底係唔係個男人㗎？咁佢而家佢都有咗 BB 㗎啦。你自己都係做人老母㗎，人心係肉做㗎。佢而家過年到而家都冇翻嚟去睇過個仔，而家個仔見唔到個阿媽就問點解唔翻屋企睇佢啊？係咪嫌棄佢啊？係咪嫌棄佢長短腳？其實我心裏邊真係好難受㗎。我當初啊都叫我女啊落咗佢嗰個 BB 細路㗎啦，我都唔同意你哋結婚嘅。而家你喺度怨邊個㗎？多數我真係唔同意㗎，都係你自己啲基因唔好㗎，仲累埋我個女。唔係阿姐哥哥話你正唔正常嘅？我阿哥哥你四肢正唔正常嘅？個人正唔正常嘅？我梗係正常㗎啦。咁如果佢嘅正常嘅話，你點知佢啲基因唔好啊？外母？肯定係佢基因唔好，唔通係我女咩？咁你點知你哋三代嘅基因好唔好啊？如果係咁樣嘅，多謝天秤女。我哋上面我哋冇問題㗎，肯定係佢個基因嘅問題㗎，即係唐衰家嚟嘅。咁佢哋不如就好聚好散啦，唔使搞咁多㗎啦。佢而家佢都唔中意你㗎啦，咁你夾硬黐住佢，咁有咩用啊？外母，你知唔知道而家佢個阿叔都已經60幾歲啦，佢仲可能仲大過你嘅外母。係咯，外母。僆仔，阿叔，你我60幾歲，你阿媽個閪，我60幾歲唔叻過你嘛？你阿媽你阿叔，你有素質啲好冇？我有素質啲，得好大過年㗎嚇。我話你我60幾歲點解60幾歲你連我係咪一條毛都未跟得上我？你算咩老幾啫？你家陣60幾歲，你連個老婆養唔住，連個老婆守唔住嚇，又話連個仔都佢養唔住嘅，你點啊？你丟唔丟男人架啊？你真係我都為你頭赤。如果你後個仔一鳩就升咗你去啦，唔使認你啦。咁問題係你冇生仔咧，就係咯，啲閪仔以為做乜柒啊？唔係啊，家等我有咗啦。咁唔係啊，嗰個阿叔，如果你咁到時候你又生咗隻閪仔，咁到時候你一升咁，你升壞鬼你個閪仔㗎啦。你放心啦，我啲總冇咁衰嘅。好難講嘅喎，你個閪佬，你閪佬前閪佬後喎。因為我哋直播間咧好少人講粗口嘅，你個閪佬講嚟講去咁樣，係咪先係好難，好容易講爛把口嘅喎。我係冇辦法新年嘅時候。小圓姐姐冇辦法，我哋嗰個年代過嚟，人哋都係粗人啊，但冇咁你要講啊！呢家係文明社會嚟㗎，呢家有幾多人講粗口先啦？屌爛星，你真係搞笑啊！呢個叔你一連上嚟，我都見你講粗口啊！你啊鳩鳩柒柒都講晒啦，你都係咩？我有講粗口咩？嗱，我哋有素質啲啦，大家咪講啦，新年流流啦。唔可以唔講，可以唔講，冇事嘅，嗰啲人唔係詆毀人，口頭禪啫，係咪先？唔係口頭禪啦，我好少講粗口㗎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。你好少係嘛？少即係有啦。好少，好甚少啊！你以為好甚少都有。好少，我好少講粗口。如果我講粗口嘅話，我同僆仔講兩句話，僆仔阿叔，其實我唔係擔當唔起啊。係我個仔有事，我咁多年唔係一直喺度同佢做治療，幫佢做治療咩？咁我借到50萬，但係有20萬係當時我老婆求住我，同我借俾佢細佬還債㗎。咁啊點知嗰20萬咪唔計咯？你唔好講呢啲嘢先嚇，你成日喺面前講又話即係差幾多，你當冇咗20萬，
你30萬30萬係咪錢嚟㗎？作為一個30幾嘅男人嚇，30幾嘅男人，個30萬你好似達到你頭抬唔起咁樣。你真係，我話得俾你聽，如果我係你啊，冚頭埋牆死咗柒走啦！唔好喺新年流流講啲閪嘢咁難聽啦。唔係啊，華哥真啊，係㗎，僆仔。即係華哥，你以為個個人咧都好似你咁開大 band 嘅？你唔知道咧，係咪先啊？1蚊雞壓死一個人嘅，你唔知道人哋嘅苦係咪先？唔係佢冇能力嘅喎。我唔係話佢冇能力，佢家日日淨係講錢，我講咩？我懷疑呢條僆仔家陣啊，好似想作翻筆咁樣。我真係懷疑佢㗎。阿叔，你知唔知個仔咁多年以嚟一直都喺度做緊康復訓練嘅，要使好多錢㗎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阿哥哥，唔係佢唔願意去做，佢都盡咗自己嘅能力啊！哥哥，你以為個個人都好似你咁叻嘅咩？如果個個人都好似你咁叻開大賓嘅，咁就唔使咁攰啦。你係好捉住時代嘅紅利，俾你發咗一筆。喂，你唔好成日話捉住紅利啦，我哋都搏翻嚟㗎。我個 friend 僆仔有時有啲嘢我都唔知點話你咁難，你咪放手，仲拖住你老婆做乜嘢啊？你老婆有咗，我覺得你要唔要啲面嘅啫，係咪先？唔係啊，講實際句，你第一個嚇，你老婆陪咗你咁多年，有咁多年啦，你可以講你應該謝天謝地嚇，有佢陪咗你咁多年，應該講聲多謝，好好地祝福佢以後幸福美滿。你唔能夠講喺度扯貓尾掹住佢唔俾佢走㗎，佢揾到一個好好歸宿，你咪應該恭喜佢咯，應該賀住佢先係。你係咪中意你老婆？即係問你中唔中意先？咁唔中意嘅就唔使娶佢翻去啦，叔。嗱，佢冇錯，我知道佢實中意嘅。你中意佢，既然佢窮，你過得咁辛苦，既然佢有新嘅選擇，係咪先？佢唔覺得佢有新嘅選擇，你應該辛苦啊？維護佢。邊個覺得辛苦啊？邊個覺得辛苦啊？你話嚇？個女佢辛苦啊！你哎呀，喂，你連呢啲咁簡單嘅辛苦你捱唔過，你點做男人啊？你而家就酸甜苦辣兩公婆，我自己養翻個仔，咁我嗰50萬點算？我個仔點算？咁咪咯，睇你嗰50萬又話個仔喎，咩咁多就除咗20先啊？啊！我先講你聽我講，靚仔，50除咗嗰20就算，以後我未來舅仔嗰啲數算我嘅。咁你呢30，你有咩咁難啊？做個男人攤開嚟，加第一個人哋冇逼上嚟，人哋冇收數收上嚟，人哋冇逼到你上門口，使乜咁急啫？係咪先？咁你要靠自己能力噶嘛，成日都圍住。唔捨得個老婆，唔捨老婆，你老婆陪咗走都夠呢一段路。其實講實際，你應該好應該感激老天爺賜俾你咁好嘅老婆。啊，我覺得你老婆幾好嘅真係。如果唔你老婆唔好，係啊，真係，哎呀，我知呢個女婿真係講得好噶啦。你係咪有毛病啊？就係啊，你係咪有毛病啊？你今年幾多歲啊？唔係有毛病，我聽你把聲都50歲嘅啫。未來你點解咁講㗎？嚇？唔係，我講俾阿小圓姐姐。㗎嘛。我唔係啊，我問你有冇毛病啊？新年流流。喂，小圓姐姐佢係啱㗎嘛。咁我想問下你啊，呢個姐姐，你講咗呢句話，我覺得你知唔知個羞恥個羞點寫嘅？咁佢哋兩個都離婚㗎啦，係嘛？問題係佢結咗婚未啊？阿姐姐，你咁樣講嘅話，我真係唔知你咩人嚟個，老實講。喂，你唔好同佢啫，我嘅咩？阿玉，我俾個補償我40萬俾我，佢一分都冇俾過我嘅，係嘛？你可以問下佢嘅，即係我即係都冇攞過嘅，外母你知道我係冇攞過㗎。外母知唔知你攞過？其實外母應該唔知你嘅，佢應該知你咩？講實際咧，我個未婚妻家陣誒有冇俾你？咩鬼婚妻啫？你自己都未離婚啊？呢個叔啊！咁咪就未婚妻咯，家陣咪未婚妻咪係咪好正常先？咁佢人有咗咯喎，阿蕭姐姐，佢人有咗，但係你有頭家，你而家勾搭成乜嘢啊？一個女一個幹字嘅喎。唉，有乜所謂？你唔好講嗰啲嘢，嗰啲嘢。唔好講到好多嘢都冇所謂啊！我講俾你知。你講咩阿姨？羞恥啫，你哋都有毛病嘅，點解會羞恥啫？咁佢哋兩個即係講都係咁。真心相愛噶嘛，係咪？又唔係講佢哋，即係講睇錢份上嘅。唔係睇錢份上，咁你咪要嗰40粒啊嘛。
佢中意啊！佢中意阿華嗰啲乜嘢？我想問下你女中意阿華嗰夠乜嘢啊？安全感咯。係啊，咁你有冇安全感啊，姐姐？你揾個人我又俾人彈槍啊！有冇人連上嚟啊？今日好似搏命啲人打字，冇人連上嚟嘅，做乜春啊？今日我話俾你聽啦，山哥，你不如連下山哥，你唔好撩嗰啲人好唔好啊？連個上嚟啦，連個嘴尖嘅。你知乜柒啦？嗰啲人算識咩就懂咩事啊！連冇連嗰啲人。連一個咯，有啊，連一個啦。你哋話咩40萬啊？仲有啊，我都唔知道你哋講乜嘢㗎。你哋講咩40萬，我根本唔知道㗎。我冇意阿叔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講話未婚妻啊？你重婚㗎你未婚妻？係啊。告你重婚啊！未婚妻，兩個都未離婚，嗌未婚妻。咁我未婚妻有錯係未婚啊，唔係我講重啊，講咩嘛？重婚妻就啱。係啊，阿嬸啊，你好，你懂唔懂嘢㗎你？你講，我講兩句啊！你識唔識法律㗎你？哦，你講下，平常心咧講嘢都比較尖鋭嘅平時。我講兩句。啊！阿呢明1米嗰個呢明哥哥，你咁煩做乜啫？你講咁耐嚟做咩啫？呢明哥哥，嘿，而家佢已經有嗰個肚喺度啦，係咪啊？你使乜煩啫？去某縣告你老婆乜嘢罪，從乜罪咪得咯？係咪啊？係啦，啱。同輩嘅叔，香港女婿啊，你哋啊，嗱，你同我你收講啊，聲新年頭外頭，母，我唔係同你講外母，你收聲。你哋啲人點解咁惡毒嘅？新年頭頭咁嘅，我讀得過你，阿外母。你講啦，唔好咁惡毒啊！你哋啊，因住你自己啊，我讀得過你，因住你個女日後嘅幸福啊！誒唔使講啦，阿呢明哥哥，阿1米嗰個呢明啊，你講咁多嚟做乜啫？人哋而家大到你咩咁？啊！人哋一個老坑公大到你咩咁？你係咪男人嚟㗎？俾人咁樣大，我唔大，我唔俾你大，我唔同你講，我就一張紙去某縣初八開工，我一張紙告去某縣告我老婆從乜罪，就係咁啦，咩都搞掂啦。講咁多嚟做乜？點解俾人大你啫？嚇，阿哥哥，你係一個男人嚟㗎，30幾歲個男人俾隻老坑公咁嚟大你。呢隻老坑公仲要不知廉恥嚟大你，仲要話未婚妻，佢憑咩做你未婚妻啊？佢係人哋老婆嚟㗎，你憑咩話未婚妻？你醜唔醜嘅啫？幾廿歲60幾歲人仲咁唔知醜，已經一半喺個黃土度啦，仲要大人30零歲，至於30零歲嘅僆仔，我真係唔抵得你俾人咁大㗎。初八去某縣告你老婆從乜罪，咁梗係搞掂。我都係想。做乜嘢啊？想你老婆都唔睇我㗎啦！你哋唔好咁樣嚇親我個女婿啊！我警告你哋嚇，你冇嚇你女婿啊！你呢個唔係你60幾歲老坑公，唔係你女婿嚟㗎，仲大過你㗎！你醜唔醜啊？個女婿仲大過外母，不如你嫁俾個女婿好過啦！你咁貪錢！嗱，有素質啲人無啦啦叫外母嫁女婿唔啱㗎。啱啊！呢明姐姐唔係小燕姐姐，佢個呢個老坑公60幾，個外母嫁咪啱。有咩理由要到30零歲嫁個60幾歲嘅？呢個老母呢個外母喂，冇理由啊！喂，阿嬸，你講乜嘢？你講乜嘢？我問你講乜嘢？咩叫有理由㗎？我講俾聽，我年紀係問題咩？人話阿叔，你一叫得我嬸，你可以我唔好爆粗啊，叔啊！嗱，我受得起。嗱，你一叫你係阿伯級，我係阿嬸級，啱唔啱啊？小月，我同呢個伯，阿平常心你幾歲啊？我40零5歲。哦，阿感恩的心係40零，阿平常心你幾歲啊？我60啊嘛，話俾你聽㗎啦。你仲要叫阿華哥叫哥，你咪叫佢阿叔喎。我叫衰叫，我已經好尊重佢啦。佢哥嚟㗎，佢仲大你2年喎。我講聽我都尊重你，有半啦，仲要咁樣，仲要話未婚妻醜唔醜啊你？你哋啲人知唔知啊？我女而家大咗肚㗎啦。明啊，我知啊。阿外母就係你個女大咗肚，我先教你個真真正正，你個正牌女婿去某縣起訴你個女從乜罪？如果你呢個30零歲嘅女婿你唔做呢樣嘢，抵呢個老坑公嚟大到你不得了，你都唔係男人，一句講晒。呢個30零歲嘅女婿不是男人，俾人咁大咗。新年頭頭你
唔好咁讀㗎。我冇咁毒啊！嗱，我唔係好似你咁毒㗎。阿外母你40幾歲，你個女幾多歲啊？叫個女嫁到60幾歲喎，仲大過你老公嘅。喂，唉，呢啲係好正路。喂，你唔好你聽我講兩句啦。你唔好威。